嗱，平時耐不耐喺香港咧，我都會去下屋企附近嘅呢一個 fitness 嘅。咁啊，但係今次嚟到廣州咧，竟然原來呢度都有6間。咁我講明先，其實我係冇收錢嘅，但係咧都想介紹下喺呢度咧有啲咩唔同。上到嚟咧，北京路9號嘅4樓呢一個 fitness， 咁我睇下佢人面識別係咪可以俾我就咁入去先。驗證失敗。佢係失敗嘅，咁應該咧係要掃一個新嘅 QR code。等我問下當呢度嘅職員先。嗱，搞咗一陣嘅登記咧，終於係入到嚟啦。原來都係入翻咧你嘅地區啦，香港啦，咁同埋咧會員登記嘅香港電話嘅啫。咁跟住咧人面識別系統就已經可以係入翻嚟噶啦。咁啊見到呢度咧明顯係比香港大好多，咁啊寬敞好多，係啦。側邊咧應該會係有個員工嘅休息室，旁邊仲有2個房間，唔知道呢啲係咩嚟嘅咧？哦，應該都係員工嘅休息室嚟嘅。係側邊咧，淨係機都已經多好多。我喺香港應該係每一個centre 咧都係得3、4部呢啲咁嘅單車機，喺呢一度咧係一大行嘅，俾大家望一望啦。樓梯嘅機咧喺香港好似都係1部嘅啫，咁呢邊都好似係1部。所以咧，我覺得其實如果做健身咧，個場地大啲、寬敞啲，尤其是好似呢度咁可以咁開揚咧，感覺就舒服好多。原來行到去最篤篤入邊，仲有一半咧嘅地方係可以咧喺入邊做運動嘅。嗱，一齊嚟睇下佢部小食機咧，印象中就比香港平好多啦。香港呢一啲咧應該大概都係50幾蚊到啊，呢啲小食喺呢邊啊，起碼平7成啊！大家望下啦。最後喺呢度咧玩咗大概45分鐘，良心好過啲之後咧，準備就可以走啦。不過咧都想同大家睇下咧，佢哋個茶水間相對都真係比香港係大啲嘅。因為香港嗰邊咧，通常都係得一張台仔啊，然後咧就冇噶啦，側邊有部汽水機。咁呢一度咧個空間就會大好多，係啊，一排嘅凳啦，雖然冇咩人喺度，然後咧有個洗手嘅位置啦，有充電寶啦，係啦，然後裏邊咧係員工休息室啦。咁今日咧就介紹到呢一度啦，快閃咗幾分鐘，咁啊希望咧可以大家嚟到廣州咧都知道可以揾到呢一間嘅fitness， 可以嚟到一齊玩啦。今日咧短短地同大家分享到呢度，咁如果大家都係呢一間 fitness 嘅會員咧嚟到廣州，咁啊記得咧可以揾呢6間其中一間嘅 fitness 中心咧做下健身啦。